喂，嚟啦！歡迎嚟到阿仙奴正能量頻道啊！咁今條影片呢，就係對賽愛華頓嘅賽前預測，咁啊再加上少少對富咸嗰一場嘅賽後分析。OK，咁啊因為上場波呢，咁啊加比爾就受咗傷啦，咁我哋自己 expect 就可能傷一兩個禮拜啦，點知腿根嗰個位呢，又再次嚟啦，即係同哈弗斯一樣啦，咁啊基本上又要做手術，咁今季呢，加比爾又要狩獵啦，咁啊呢個問題呢，對於我哋嘅影響呢，係好大嘅，因為其實而家後防線都幾多傷兵下啦，咁啊又一次傷兵嘅問題就再降臨到我哋阿仙奴嘅手上啦。咁啊嗱，呢一個問題就反映咗阿迪達嗰一個嘅調動問題啦。咁啊，因為其實你見到加比爾同沙列巴咧，幾乎都係全勤咁滯噶啦。咁啊呢一方面即係後防線，其實或者不論後防線或者我哋中前場嘅球員啦，咁達 Sir 嗰一個嘅調動同埋輪換咧，都係需要做一個好大嘅反思嘅。咁我相信嚟緊應該會好啲啦，因為你見到就算沙卡仔傷出，咁啊其實或者叫做復出翻啦，咁啊阿迪達都唔敢即刻用佢，都係用得比較保守啲。咁呢個係好事嚟嘅。咁啊但係重點嚟啦，今場波咧點解我會話先至係真正嘅破密集嘅一個考驗呢？就因為其實我哋上場對富咸咧唔需要面對太多密集嘅。咁啊點解會咁講呢？咁我一陣間咧就會詳細同大家慢慢分析啦。好，事不宜遲啦，咁我哋馬上去片啦。嗱，咁首先就會講咗對富咸呢一場波先嘅。咁因為呢場波咧就會引申到對愛華頓嗰一場，咁啊大家會明白或者清楚更多點解我哋對愛華頓呢場咧先至係真真正正需要破密集。OK，咁啊嗱，今場波2-1啦。咁喺我賽前預測嘅時候咧，咁我亦都估中咗個戰果嘅。咁但係我都承認係有啲幸運成分估出嚟嘅，因為我大概個估法咧係。我哋係需要面對富咸極大部分時間嘅密集，OK？咁但係今場波咧，其實富咸見到嗱，雖然佢哋嘅結構係3中堅5後衞，但係富咸今場咧其實係打錯晒嘅，我自己覺得佢嘅戰術，即係其實有少少叫做捉到鹿，但係唔識得脫角嗰一個情況，OK？咁嗱，我哋回想翻上個回合，我哋對富咸係4後衞收縮嘅，OK？咁但係今場波咧。佢哋玩一個5後衞嘅收縮呢，其實就錯地嘅。個錯唔係在於佢哋嘅戰術錯，OK？嗱，如果正常嚟講，你排3中堅5後衞呢，係冇問題嘅。對我哋阿仙奴嘅收縮嘅時候，咁我相信我哋阿仙奴相對上都會打得辛苦啲，OK？咁但係今場波呢，富咸打咗個5後衞嘅結構呢，但係佢哋就打翻佢哋自己嗰家波 ，OK？即係例如佢哋5後衞嘅時候繼續 keep on 要後場猜波啊。後場組織啊，嗱咁呢啲係唔啱嘅，因為你見到多數3中堅5後衞嘅球隊，例如我哋講少少就係愛華頓上場對利物浦，咁佢哋係4後衞收縮啦，咁其實佢哋收縮嘅時候咧係打得快好多嘅，即係佢哋唔會無啦啦收縮嘅時候咧喺後場做組織、做 build up、做猜傳嘅 ，OK，咁但係富咸就唔係，富咸佢打咗個5後衞嘅時候咧，即係多數嗱5後衞左右邊嘅 wingback 咧，多數都要上噶嘛，係咪先？即係左右閘啦。咁但係當佢哋左右閘上咗嘅時候咧，佢哋得翻3個中堅嘅時候咧，佢哋 keep on 都係攞控球率 ，OK， 拖慢個節奏，慢慢嚟猜翻上去。咁啊呢個唔係問題，因為富咸加波不嬲都咁打。咁所以我哋見到我哋阿仙奴打嘅時候咧，相對上係舒服好多嘅。同埋我哋睇到個控球比率就知啦。其實上場對富咸咧，我哋嘅控制比，即係我哋嗰個控球比率咧係50-50嘅。即係代表富咸做5後衞嘅時候都同我哋爭控球率，OK，咁呢個問題就大啦。即係其實曼聯觀常咪就係呢個問題咯。即係打3中堅5後衞阿摩連嗰套，咁但係佢哋喺後場猜波啊嘛。咁但係呢個就係曼聯點解成日都輸俾弱隊嘅原因啦。OK，咁啊當富咸咁樣同我哋打嘅時候咧，我哋見到我哋中間嘅波咧又好容易搶斷啦，好容易有一啲叫做快攻反擊俾到我哋。咁啊嗱，今場波我哋真係打得幾好嘅對富咸。咁啊馬天仔其實都幾 fit 啦，咁有唔同嘅落底性，甚至乎成條左路都俾佢玩晒咁滯㗎啦。咁啊其實係幾 appreciate 嘅。咁同埋我哋見到阿黃今場都打得唔錯。咁喺右邊好多波都可以落底傳中，交到啲靚嘅傳球入嚟中間。咁例如俾美連奴入波啦，OK。咁啊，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
阿仙奴上場波，即係我哋對富咸咧，其實整體嘅發揮表現咧係唔錯嘅。咁啊，部分球員嘅信心攞到啦，尤其是馬天仔啦，即係傷咗咁耐之後，咁啊同埋有翻左右邊有速度啦，咁啊其實亦都係好好嘅。咁啊，但係今場波嘅問題就係我哋見到加比爾好早受傷啦，咁啊基維奧嘅問題，咁啊貫常都係呢一啲嘅問題㗎啦。咁但係有一樣嘢咧，我又想帶一帶就係如果打收縮的話咧，咁基維奧會唔會好啲咧 ？OK，咁呢一個要真係睇嘅。咁啊，因為加比爾而家正式收列啦。咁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對皇馬嘅時候，有冇機會用個五後衞嘅結構嚟 cover 翻基維奧唔得嘅地方咧？OK，咁但係 so far，你問我哋有冇5個後衞咧？即係可能要 Ben 威加添巴都要照出到對皇馬咧，咁樣咧，我覺得都叫做。仲有可能有得捱下咁，如果你4後衞嘅話咧，我覺得會問啲啊，即係出基維奧一個嘅話，OK，咁啊嗱，所以今場波即係我哋對住富咸啦，即係上場波啦，咁啊大概我哋打到出嚟就係咁啦，咁最尾臨尾俾人入咗球，叫做有啲幸運成分啦，撞到沙列巴嗰球又俾人入咗，即係咁啊，所以我覺得我哋上場波我哋整體嘅球員咧個進步係唔錯嘅，咁啊我哋就落翻去今場我哋對住愛華頓應該留意嘅地方啦。好嚟啦，咁我哋正式入正題啦，就係入翻去對住愛華頓呢場波，咁我哋究竟要點打啦？咁啊嗱，首先講之前呢，咁我哋要睇一睇究竟愛華頓發生緊咩事先。咁啊嗱，愛華頓上場就對利物浦啦，咁啊輸咗1-0啦。咁啊嗰場波我有睇嘅，咁愛華頓嗰場呢都係做緊一個好嚴密或者一個好完整嘅收縮。其實利物浦都唔算有太多發揮或者表現嘅空間嘅，咁甚至乎有2球。即係1球詐糊啦，1球中柱添啦。咁啊，其實愛華頓咧都有好多快嘅威脅係俾咗利物浦嘅。咁呢啲嘅威脅咧，全部都係快攻反擊。OK，咁啊，呢一個絕對都係阿仙奴需要擔心嘅地方啦。因為利物浦都係圍住愛華頓嚟猜啦。咁而稍有1-2個反擊咧，愛華頓係把握到嘅。咁同埋愛華頓上場對利物浦嘅後防線咧，好鐵血嘅。咁啊，我哋阿仙奴就絕對要小心。咁第一樣嘢就係。嗱，咁啊上場波愛華頓打完利物浦啦，其實佢哋嘅體能浪費咧係浪費得幾大嘅，咁同埋其實到而家都係得2至3日休息時間啦。咁我相信今場愛華頓對住我哋企主場就必定收縮㗎啦。咁當一隊波個體能唔算十分好嘅時候，對住我哋不斷收縮咧，咁我覺得有機會係會一路守嘅時候會有啲唔好集中啊，或者即係守到下半場攰嘅時間咧。係有機會守得多咧，係有機會失波嘅。咁所以我哋就好好要利用呢一點，就睇一睇我哋有冇機會可以叫做咁樣去偷到1球雞啦。OK，咁啊，同埋其實而家我哋嘅問題就係睇一睇我哋嘅正選陣容究竟要點出今場。OK，咁啊，其實我哋最大鑊就係後防線啦。咁啊，加比爾收列啦。咁啊，添巴同 Ben 威咧都有傷嘅。咁但係阿迪達嘅賽前記者會咧就講到明，佢兩個咧就要再觀察下，睇下可唔可以出。OK，咁我覺得咧唔好搏啦，阿迪達呢2個球員 Ben 威同埋添巴，我當就係天嘅機會俾你去做個輪換啦。OK，咁啊今場我覺得哪怕你要用翻 Party 打右邊，再出基維奧 OK， 咁中間擺翻佐真奴，我覺得咁樣俾個機會你做2個輪換啦。OK，因為你下場對皇馬，如果你今場夾硬用添巴 Ben 威，萬一有咩事咧？咁你點打皇馬咧 ？OK， 因為我自己 expect， 如果你真係要打皇馬咧，我覺得係要擺5個後衞嘅，即係我覺得啊，最好係要擺5個後衞嘅。咁但係如果你添巴同 Ben 威再有一個傷咗嘅話咧，咁你冇後衞㗎啦，又係。咁可能你又要用辛真高，係咪卡拉費你又可能係要4月尾 OK，咁所以希望今場做個輪換啦，即係添巴同 Ben 威俾佢哋休息啦，即係未 fit 就唔好夾硬用 OK。咁嗱中場咁我自己覺得今場要破密集咧，你用佐真奴唔會有太大問題嘅，即係你要破密集，你要佐真奴喺中間幫你轉邊。咁而家其實我哋嘅左右進攻點個速度係快翻㗎嘛，即係你托沙就話慢啫，咁但係你有馬天尼你喺度喺左邊突破。右邊阿旺正選嘅，我覺得沙卡仔係一個變數，後備換入嚟有機會幫手做破密集。咁美連奴前邊，咁我覺得今場就不如呢一個陣容，我覺得會好啲啦。OK，咁啊，所以今場波咧，我自己 M 咧，如果你要咁樣去打愛華頓嘅話咧，未必好大機會呢個陣容全取到3分。OK，咁啊都係啦，坐住1分先，咁啊睇下有冇機會攞個3分啦。咁我因為覺得今場波對愛華頓我哋破密集都係需要
多點去做啦，即係你美聯奴不論佢嘅高波，我哋左右嘅地面，即係例如馬天要起地面突破，或者阿旺都係，咁啊要用多啲唔同嘅招數，再加上睇下有冇啲幸運嘅成分，咁啊可以攞到3分。咁但係今場波，我覺得我哋呢一個都叫做殘殘地嘅陣去打的話呢，咁啊可能係和嘅機會會比較大。咁但係聯賽而家嗰個分數即係3分同1分，我覺得都緊要嘅，即係你要力追嘅。咁但係嚟緊有場對皇馬，其實就喺幾日後啦。咁我唔覺得會可以即係呢場波仲要搏一啲有機會受傷嘅球員。咁啊，你自己都見到，即係阿迪達都見到嗰個傷兵問題㗎啦。咁我希望就唔好搏啦。希望呢個陣容你出佐真奴又好，甚至乎你中間你覺得佐真奴年紀都大啦，打唔足咁強度，咁你出新增高，我覺得都 OK 嘅，係啦。咁啊，希望呢場波即係阿迪達透過呢個少少嘅傷病，俾個契機佢做下輪換啦。OK，即係唔好再搏到咁盡啦啲球員。咁啊，今條片係咁啦，同埋仲有做埋個賽後預測，係啦，就係咁啦。好嚟啦，咁啊最後做埋個賽果預測啦。咁我自己覺得咧，今場波咧，咁啊1-1同埋0-1嘅機會，我自己覺得大啲嘅。咁啊個原因點解？咁啊1-1先講啦。咁啊就係因為而家我哋嘅後防線如果要出基維奧咧，咁啊有機會都大機會派交嘅。咁所以我覺得我哋有機會會失一球啦。OK，咁啊再者就係我哋嘅破密集啦。咁啊我相信愛華頓整條嘅後防線有機會嗱，開頭上半場冇乜太大問題嘅，咁啊去到下半場守咗咁耐嘅時候，有機會會久守必失。OK，咁啊自己會 expect 一個1-1嘅節奏。咁啊而如果情況好啲的話咧，我哋後防線集中啲咧，當基維奧冇太多派交嘅跡象的話咧，咁我會覺得我哋有機會入到一球，咁啊贏1-0，呢個係最好嘅結果啦。咁啊0-0就係大家都各自入唔到波咁樣，咁啊所以我自己會 expect 呢個嘅賽果。咁啊嗱賠率方面你都睇到啲嘢㗎啦，即係愛華頓4倍啦，我哋1.78啦。咁其實1.78係咪好熱門咧？唔係嘅，咁其實都比較大機會都知我哋1.78都未必有機會贏到呢場波。OK，因為我哋作客去到，咁啊所以自己會覺得係助和而望贏嘅機會會大啲。咁啊大概係咁啦。咁跟住咩咁多？如果中意嘅話就俾個 like 同 share 我 channel 啦，同埋你哋嘅訂閱咧係對我頻道嚟講最大嘅支持嚟嘅。咁啊今條片咁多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